男士衣着入時，風度翩翩，真係迷死人啊！點止啊！我身上邊全部都係名牌貨嚟嘅，唔係點解咁有型啊？你咁有型有款，到底有咩秘訣啫？等我教下我老公，等佢唔使咁老土咧。哦，喺現今呢個復古嘅潮流當中，想衣着入時，最好就係去古衣鋪買衫啦。咩話？故衣鋪？咁咪即係舊衫？舊衫好失禮咩？如果你識揀識貨嘅話，好似我咁，簡直係物超所值啊！嗱，我又去揀兩衫。喂，佢話有正嘢噃，我都跟入去睇下先。好啊好啊，而家香港唔係有好多故衣鋪㗎咋？哎呀，鬼咩？而家啲香港人咁發，又點會中意買舊衫嚟着啊？知唔係？啲故衣鋪老闆喺當鋪度攞啲衫出嚟賣，真係支持唔住㗎，點夠開招喎？所以咧，而家嗰啲老闆咧就醒目啦，唔單止喺當鋪嗰度攞啲舊衫嚟賣啊，仲會攞啲鐘錶首飾啊咁翻嚟賣添啊！點止啊？有時仲會賣埋新衫㗎，冇法啦，生活逼人啊嘛！如果唔度啲新招，點揾食啊？咁就係啦，而家啲故衣鋪咧，大多數都係咁支持落去㗎啦。講開又講啦，你知唔知故衣鋪啲舊衫通常係有咩人嚟買㗎啦？聽講故衣鋪最大嘅主顧咧，就係電視台或者係電影公司嘅服裝間噃。係咩？不過好似話啲人回鄉探親都好中意去故衣鋪買衫㗎噃，佢係俾啲表叔表嬸表哥表妹啊咁啊嘛。仲有啊，有啲大佬因為工作需要，就要買啲舊衫嚟開工着啊，咁整污糟咗都冇咁心痛啊嘛。喺呢度咧，睇啱邊件就買邊件，其實同一般嘅服裝店都差唔多啫。差得遠咯！一般嘅服裝店啊，又點吸引到呢位時裝設計家嚟睇啊？你又信佢係時裝設計家？佢買啲衫咁古老，佢買翻去刺激下自己嘅設計靈感啊嘛。